話說咧喺2個月之前咧，我哋咧就買咗架 S2000 AP1咧，就諗住攞嚟做我哋嘅 project car 啦。咁但係啊，就發生咗啲唔係咁開心嘅事啦。借咗俾個 friend 就唔小心，咁佢又甩咗個尾，咁啊笨到隻拎喎。所以我哋都將呢架 AP1咧完善咗佢。整咗啲咩咧？轉個頭話你知啦。咁亦都同時間啦，有部 AP2 嘅 Type S 咧，就其實我好想要嘅。咁但係因為咧佢啊遲咗出現，得得。今日咧就試下一架改進咗嘅 AP1啦，同埋一架原裝嘅 AP2 Type S 有啲咩分別，然後試俾你哋睇。咁首先咧就係我哋換咗個 AP2 嘅頂縫啦。咁因為 AP1咧後邊好似玻璃嗰個窗仔咁嘅嘢啊，係用膠做㗎。咁如果時間耐咗咧，就一定係會發黃啦，有啲可能會入水啲咁嘅。AP2 咧就改良咗，用咗玻璃做啦，唔會再發黃啦。咁第二樣最主要嘅嘢咧就係我哋換咗 AP2 嘅4方底架。咁有啲咩好處咧？因為其實咧 AP1 比較容易有 bump steer 嘅。當你過一啲比較 bumpy 嘅路嘅時候咧，拖個改變咧係會比較大嘅。咁去到 AP2 咧嗰個 bump steer 嘅情況咧係得以改善咗嘅。咁當時咧康打嘅工程師咧就係講咗啲擺臂點有少少唔同啦咁樣。但係其實咧經咗咁多年嘅實證之後咧，原來下雞髀啦、toe arm咧其實都可以擺翻落去嘅，同 AP1 係一模一樣嘅。只不過咧係嗰個擺位唔同咗嘅啫。但係如果係上叉架嘅話咧，形狀都係完全唔同嘅。杯屎啊，直頭係大粒好多，完全擺唔落嘅。一揸嘅 S2000 成個男人翻晒嚟，好曬啦，但係其實都係好想開縫咯，講真。會唔會好撚熱咧？知撚事㗎，大熱天時真係開縫，開個最大先。但係咧，其實揸 S2000咧真係好開心，即係冇其他車係可以同佢相比到。因為其實譬如你買架 Miata 咯，買架5仔咯，咁 MS5 唔係唔好，佢咧都有呢一種開住個房好 chill 咁樣啊，咁喺度揸嘅感覺。但係咧，當你想喐緊嘅時候咧，就冇得喐緊啦，因為其實架車咧就好似地板咗都唔喐緊咯。咁梗係 S2000喐緊好多啦。我覺得成架車硬淨咗好多。硬淨係因為換咗 Richard Collyer， 呢個真係超有分別嘅。如果擺喺 AP1 嚟講，裝埋 Richard Collyer Spoon 嘅頭尾計燈膠啊、尾架膠啊，乜都換 Q 晒啦。咁其實搞咗好多嘢㗎呢架車，基本上買料都買咗大幾萬蚊。咁如果連埋啲車房人工啊、blah blah blah 嘅話，10萬8萬都走唔甩㗎啦。咁未計 Thailand 避震喉嗰堆嘢啦。AP1 嘅話，而家市場上大概10零20萬啦。精神少少嘅，唔好俾人改到鳩枝馬碌，你當20萬買一架。咁然後咧，你要做翻呢一啲改裝咧，最尾嗰個造價咧，可能其實已經去到30萬咁樣。但係講真，我覺得呢架車真係，我又要入一波啦！即係我成日覺得呢架車係好冇力啊，起步嗰啲位咧，好似揸下 EK3咁樣，係呢啲咁嘅車先至要係咁冚嘅啫，揸86都冇咁樣冚啊！上斜上咗個3波，又係要落翻2波啦，冇奶力。聽住呢啲聲真係幾爽㗎喎！我咁講揸 S2000咧係我呢一世仔裏邊揸下無啦啦入翻一波個機會率最高嘅一架車嚟嘅。嗰個低扭真係有等於冇。有聲冇玩咪呢啲咯，但係咧其實咁樣開住個冷氣，開住個房，就算30度天氣啦，都 OK 嘅。即係呢個9000轉咧係好處之餘咧，都係害咗呢架車嘅。嗱，我而家2波嗌一次俾你聽。有冇數到幾多秒啊？點解可以咁慢嘅啲加速？即係尤其是啲揸開電車嗰啲咧，嗰度力即嚟即有噶嘛。S2000真係冇奶力嘅，真係唔怪得啲人咧要換大尾牙嘅。但係換大尾牙咧又有樣嘢唔好喎，即係呢架車咧原裝尾牙咧6波行100公里都3000幾轉嘅喎。咁我如果換咗大尾牙6波行100公里咪差唔多4000轉？點揸啊？一路揸一路咁樣，哇！真係搞唔掂。翻嚟嘅時候咧，架車跟2張原裝 S2000凳啦，皮係紅色嘅，好靚嘅。咁睇咧就哇哇聲，一坐上去咧就屌屌聲嘅。加一咧張凳咧就完全唔包，仲有嗰啲皮咧跣嚟跣去嘅。即刻揾個凳架，揾個張凳啦。咁揾咗張 Recaro 嘅普通凳架，一擺落去咧仲高過張原裝凳。咁原來咧 S2000咧係要買張 Ultra Low 嘅凳架先搞得掂。頂唔順好熱啊！我覺得我哋閂翻個房。其實 S2000個冷氣有一啲都唔流，因為個空間好細咧，好夠凍嘅其實。我好中意呢個波棍擺位喎，啱啱好喎。啲腳位又係喎。要屌咧就係呢個軚盤咧係冇得校嘅，大髀粗少少啊，隻手又肥大少少嘅話咧，斷估都會頂住個軚盤。咁某程度上，我覺得而家呢個 set up 咧，即係我呢啲啦，整得啱嘅。我算唔算標準咧？其實。
肥仔嗌自己標準嘅喎，即係少少肥咧係揸到 S2000嘅。另外咧，本身呢架車咧就用一個日本古老牌子嘅風箱嘅，經過研究咗好耐咧，嗰個風箱係索熱風嘅喎，因為咧佢喺個 engine bay 裏邊索風。咁其實咧 S2000咧本身有一個設計咧就係原裝風箱，佢有個喇叭嘴喺前邊嘅，搭住水箱咁嘅物體。咁嗰個位咧就係抽山風，即係唔好話好凍嘅風咧，起碼係山風先。低扭咧係好咗好多嘅，高轉可能6000轉打後咧表現都係差唔多嘅，亦都唔會話用以前嗰個風箱咧就哇好爽啊，用而家嗰個好頂咁樣，其實冇乜分別。我覺得咧有時候一啲改裝咧可以改翻啲適合同埋啱 logic 嘅嘢，就未必係全部擺晒一啲好靚啊或者好勁嘅嘢落去。即係例如如果你係一個300磅大肥仔，你改咗 RSG 落架 S2000度坐都坐唔落啊！啲我換晒㗎啦，但係個車架都係爭啲嘅，我覺得。即係呢啲可能就係開篷車嘅壞處咯，係嘛？即係有少少嘅，但係如果係喺其他車上邊咧，就會係好猛烈成架車咁樣啊嘛。但係佢已經係 JDM 開篷車裏邊應該係最好車架嗰個。當年講話咩 S-Bomb 車架啊嘛，會又係 AP1 專屬啦，呢啲咁嘅騎馬仔，一唔夠轉數，即係呢架車係有缺點嘅，但係讓人又愛又恨嘅。好，我哋而家換車換 AP2 Type S， 睇下係咪將呢啲缺點改晒先。其實咧，一坐上去呢個 AP2 Type S 咧，就已經係有分別啦。啱啱譬如褪車啊、燈口呢啲咧 ，F20C 同埋 F22C 咧，嗰200cc 真係有用嘅。頭先 AP1 咧，我係要冚好多下康打腳，因為其實個低扭真係爭好遠。即係再試下唔好康打腳，直接嚟起步，緊張啊！哇，爭好遠咯！喂，冇得 say 啊！呢2-3千轉咧，隨時話嚟就嚟啊！呢啲先係車嚟噶嘛！即係個 difference 咧，我覺得直頭係好似揸緊一架 CF4 同埋揸緊一架 FD2，超級大分別！黐線，我全3000轉波啊！其實咧，佢動力佢係 linear 咗咯。佢除咗 linear 咗之外咧，嗰個加速感咧係好明顯地快過 AP1 好多嘅。AP1 咧係成件事係 dramatic 好多，突然之間係冇力變有力。但係實際上咧，我都幾敢擔保咧係 AP2 快啲嘅。同埋咧呢架 Type S 咧，其實都冇改裝咁多嘢嘅，都係 Thailand 避震喉啦，即係可能有套 Öhlins 嘅避震啦、R1 Titanium 嘅死氣喉啦，冇乜好特別嘅改裝嘢喺度噶啦。咁你話嗰啲底膽膠啊、Richard Collar 啊嗰啲咧，呢架車係完全冇嘅。對比咧，呢架車反而係仲硬過我嘅 AP1 嘅。AP2 Type S 咧，佢可以好完整咁數翻佢點解貴過架 AP1，差唔多20-30萬呢一個數字嘅。我當你將一架 AP1 改到完全係 AP1 Type S， 你要使幾多錢咧 ？AP2 Type S 個頭泵把咧，未噴油都成雞嘢噶啦。咁隻尾翼又係啦，未噴油又係成雞嘢。頭泵把、頭鏟、尾翼、尾冚、尾泵把、頭尾燈呢啲，其實淨係外觀嘢都大幾萬蚊噶啦。連埋啲 Thailand 避震喉嗰啲 AP2 嘅4方底架，再加上翻新件啊，其實都使咗10萬8萬。咁呢度大幾萬，再加10萬8萬，再加埋份排保，仲有如果你要將 AP1 嗰副 F20 變做 AP2 嘅 F22C， 你要落嘅功夫，你要落嘅心機，落嘅錢，整緊啲途中冇得玩，咁點解唔一步到位啊？我好清楚，無論我點改啊，無論我使幾多錢啊，我都未必改得翻一模一樣嘅嘢出嚟。所以咁多位唔好好似我咁笨撚柒啦，即係我3兜嘢走去玩架 AP1 做乜咧？點解我唔40零萬買架 AP2 Type S 咧？即係話40零萬係平玩嘅喎 AP2 Type S， 好似呢架咁40零萬全齊。我哋翻去2020年5年前到啦，一架 AP2 Type S 咧係做緊60零70零萬，而嗰陣係有成交嘅。其實同而家嗰個狀況咧係有少少似嘅。嗰陣咧，如果你想喺日本翻一架 AP2 Type S， 然後出牌嘅話咧，要等到2028年嘅；而家翻嚟出牌嘅話係要等到2038年嘅。當時啊，就應該係等8年到啦。依家你係要等13年，有時呢啲嘢咧就有買趁手嘅。好啦，我又買咗 AP1 噶啦，我唔會買呢架 Type S 噶啦。咁呢架 Type S 就留翻俾一啲有買趁手嘅人啦。